音和響破魔分，生黃氣震顯中橫。歡迎大家嚇，我就係今日嘅主持人啊，我叫做鄭敏儀啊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嚟到《灰色奏樂外傳》龍泉生歐世千傳奇嘅新書發佈會啊。咁喺我身邊呢一位咧，就係呢一本傳奇嘅作者綠茶君陳子峰老師。介紹呢本書之前咧，嗱有3位朋友嚇，大家一定要知道同埋認識嘅。其實我就真係好想多謝阿莫先生嘅，因為佢好大力支持我哋嘅生計劃咧，咁所以我哋嗰啲生樂隊啊、生班咧，咁先可以即係 keep 住咁繼續落去啫，係啦。咁而呢本書咧，亦都因為佢真係好大力支持咧，咁所以先可以出版。灰色奏樂入邊咧，其實佢係將一啲科幻科技嘅元素擺咗落去嘅，同時大家知道笙呢個樂器嚇幾咁代表到中國嘅傳統啦嚇，即係一路以嚟係真係以數千年去計啦。跟住落嚟咧，不如我哋都邀請一下我哋嘅讀者嚇，究竟佢睇完之後會有啲乜嘢嘅讀後感受，或者有啲乜嘢嘅體會咧？